我哋今日應該會悶親觀眾，因為乜都冇得睇。其實你都可以打赤肋㗎，擺 show 出嚟啦。哇，韓仔你都好瘦喎。哇，好渣，唔建議。算啦，喂，呢個係好辛苦，慘係勞改嚟㗎。哇，屌！識縮骨功都搞唔掂啊！佢瞓身演出之餘，仲要幫我錄埋影啊！哇，屌出得嚟啊！哇！今次我哋去蘆荻灣山、綠洲山、神風洞、菱角山 Japanese Tunnel。試嘅路線係我哋先會喺榕樹灣出發，去我哋第一個山頭蘆荻灣山，再沿住 Snake Trail 去到神風洞，再過去綠洲山，再經過索罟灣上去菱角山嘅2個 Japanese Tunnel， 又再去返索罟灣結束旅程，全程大約11.7公里。嗨，今日咧冇咗蝦仔啊，得阿韓仔咋。不過韓仔咧今日又俾我揾咗笨啦，因為今日咧非常之熱啊，而且咧佢冇得玩水啊。哈哈，今日咧佢俾我老點咗咧去呢一個小島啊，就係南歪島啊。冇錯，就係為人熟悉嘅南歪島啊。不過南歪島咧其實都好多忽嘅。之前咧我哋係去過圓角啦，又去過大角啦。咁今次咧就因為天氣咧就比較熱嘅關係啦，係夏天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揀選翻一啲咧休閒少少嘅路啦。就係喺呢一個叫做榕樹灣。冇錯。我都唔識讀呢個叫咩山？咩灣山啊？2個字都唔識讀啊！蘆荻灣山啊，佢叫做。係啊。同埋咧，我都係睇人哋咧，原來人哋咧去過咧都係比較容易行咧，我先要夠膽咧喺呢一個夏季嘅時候咧出動嘅。但係今日嘅重點係有機會見到山窿啊，所以今日重點係山窿，唔係咩山嗰啲名唔重要。嚇唔係喎，有咩神風洞啊，唔知咩 Japanese 唔知咩洞啊咁樣啊。冇錯啊，我哋今日咧就會順便咧去埋呢一個神風洞咧，就一探下究竟咧佢入邊係點啦。與此同時咧，仲會去埋呢一個綠洲山啊，唔知係咩嚟啊。咁啊，韓仔咧琴日咧就喺網上面咧就睇過綠洲山咧，唔知係咪冇得行入去啦，係咪啊？我覺得少人介紹，同埋我見人哋都係菌嗰邊，係啊，唔知行唔行得去。冇錯，我好少去嗰邊個角落頭。冇錯啊，所以我哋咧今日咧就要嘗試一下睇下咧，究竟上唔上到去個頂啦。咁一上唔到去個頂咧，我哋就求其睇下可以上到去邊一個位置咁樣啊。其實呢一邊咧都仲好多嘢玩嘅。如果我哋有時間咧，都仲想去埋呢個菱角山上面2個 Japanese 嘅 tunnel 啊，睇下係點啊。時間點樣啦？冇錯，我哋睇下時間點啦。首先我哋喺中環搭船去到榕樹灣，落船之後沿住幅畫向前行，再穿過一大紮嘅食肆，就會嚟到榕樹灣大街，去到牛記茶餐廳繼續向前行。你買咗咩啊？牛油果咖啡。咁你係咪一路行微信山影睇下有咩食啊？頭先一路我冇啦，我哋要去索罟灣嗰邊啦，所以冇噶啦。我覺得咧好耐冇嚟過南丫島咧，即刻覺得南丫島都幾靚喎，原來好多呢啲嘢食擠晒出嚟咧，引誘你買咯。係啊，佢淨係得食嘢先會記得㗎咋。穿過一堆食肆之後，就會嚟到沙埔新村。見到依條分叉石屎路，我哋向左上去，一直沿住天主教幼稚園嘅方向行，再向蘆荻灣及電纜路嘅方向去，之後就開始進入石屎林路。其實我哋一直都係向緊大風車個方向行。我哋行咗好耐咧，呢段路都幾好行喎，就係你見到係全部都係石屎路咯。今段路究竟會唔會悶親大家咧？冇淋爆，冇嘢睇，有靚女。前面2個人已經係咁投訴話超熱啦，已經俾我覺得笨柒啦。耶！哇，好耐都冇嚟過啦呢個風車。係咪呢個位上？係咪要上去啊？咦，唔係呢個位喎，後邊有個位行喎。我就喺呢度入啊，轉頭。我想望下呢個嘢咋。呢度上去係咩㗎？可能6、7年前影過張相。我哋而家咧行翻去呢一個位就係真正嘅上山位咯，呢個窿。熱死未啊，韓 B？ 紫地咯，未死住。地嘅咩？我哋依家入咗去小徑。我哋今日應該會悶親觀眾，因為乜都冇得睇。唔係㗎，有窿窿啊。係有窿窿咯，但係個路況都係熱死觀眾咯，熱死韓 B 同埋熱死韓 B。我話你哋有悶㗎啦。係嘅咩？哇！咁啊有我哋就唔悶啦。佢黐線，男人都溝喎。
我哋由頭先嗰個位入口位咧入嚟咧，都係極度開闊㗎，係開好晒㗎咯，幾安全啊！我哋呢度咧就右邊上去山頂咯，咁陣間我哋咧會落翻嚟嘅。呢度我哋陣間會出去呢度咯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啦。有極多蜘蛛啊！我哋而家韓仔幫我哋撩走晒啦，多謝韓仔。我慢慢行嘅就呢度。陣間啲蜘蛛可能罩住咗韓仔塊面㗎。你睇佢個武器幾大碌？你睇下佢都吊住咗，唔知係咪蜘蛛嚟？係咪嗰啲小昆蟲啊？有機會啊！咦冇咯喎，開始開陽咯前面。多謝晒黃衫戀妹妹。多謝黃衫戀妹妹韓 B。就快到頂啦！你睇下，我都話今日會滿親人㗎啦，呢條路線勁輕鬆喎。頭先韓仔撩蜘蛛網嗰個環節應該係最難㗎啦，暫時。我哋到咗啦，勁快到咗山頂啦。雖然呢條線咧就滿親大家，不過咧佢嘅景係唔錯㗎，真係。我值得上嚟。係啊，靚啊！其實你都可以打赤辣㗎，擺 show 出嚟啦。我驚俾嘢咬啊！重慶快啲打赤辣，快啲！你上次平南石㗎冇打赤辣過，快啲！係啊，驚你變咗色情 channel 啊！你講少啲色情嘢好過啦。我哋而家離開落翻去頭先嗰個 Y 字位咯，就繼續我哋下一個行程。我哋出翻嚟大路啦，所以我哋頭先講話向呢邊繼續行咯。今次嘅行程有冇悶親大家呢？有熱親咯。我哋而家向下落緊嘅階段呢，都係比較多沙石喎。不過係 OK 嘅，條路係開好晒咧，同埋係唔使揾啊，唔危險啊。我哋嚟到呢一個位啊，前面呢個應該就係嗰個137嘅山頭，我哋唔使上去137嘅，但係我哋要去135咯。條路一直都係咁樣開好咗噶啦，今日條路係好靚，唔需要揾。我哋呢個應該就係嗰個137個山頂啊，我哋會沿住咧呢度一條路咁樣扮過去絕啦，應該呢度可以上去137山頂。我如果有興趣上去嘅話，其實我哋去135駁落去一樣嘅啫嘛。唔係喎，137啊，兜上135喎。哦，咁我哋去前面啦，前面行翻個腰間先，再去神風洞一直屌。好啊，好耐冇探過洞喎。我哋呢度一路行緊呢，都叫做 Snake Trail 啊，蛇嘅徑咯。呢度有咩嚟㗎？我喺呢度上去。呢度咪頭先個山頂咯。135啊。係啊。行咗2步已經見到個入口啦，睇下佢咩環境先。呢度有絲帶，闊唔闊啊？喂，個入口都闊啊。咦 ，OK 喎，入洞守則攞電筒。哇，好似有啲斜喎，不過個洞係嘛？哇，係去避暑先啊！哇，好細喎，入去個位。好細啊，好細啊！我哋入去啦，韓仔驚唔驚啊？但係有冇分支嗰啲啊？見唔見到？哇！小心啊！入邊係平地嚟㗎。係啊。落到去之後。咁啊掂啦。哇，好涼裏邊。係喎，睇嚟你呢一度可以企起身添喎。你又得，我唔做。你個人㗎嘛？睇下。咁快到掘頭路啊？睇落就係啦。哇，睇嚟韓仔都唔驚喎。哇，好涼喎。路耳刮真係。唔緊要啊，個路耳刮就拉翻出去咯。真係喎，路耳刮喎。喂，馬祖啊！馬祖啊，馬祖啊！好得意啊！我哋喺呢個洞咧出翻嚟啊，佢得好細好細嘅咋。咁我哋就躝翻出去頭先絲帶嗰個入口先。我哋穿翻出嚟咧，頭先喺呢度入去啦。我哋繼續去呢邊行咯。咁我哋就去第二個神風洞，行翻出嚟又嚟翻大路喎，有路牌啦。左手邊喎，要落去玩喎，係嘛？左手邊。我哋過去綠洲山睇睇咯，係咪？去咗神風洞先定係綠洲山先㗎？咁我哋去綠洲 𥄫 下先啦，睇下我哋去唔去到嗰度先，去唔去到個頂先。我哋一路過去都係石屎路喎，輕輕鬆鬆啊，滿親大家嘅路線。我哋嚟到呢度呢，俾道閘呢封住咗。其實個地圖呢都有寫住喺呢一度係有一道閘嘅，即係證實我哋呢其實根本去唔到呢個綠洲山啦，都係求其畫嘅啫。我封實晒啊道門，做咩諗住爆鎖啊？我哋而家左手邊呢有條路仔，我哋嘗試一下呢一邊先，呢一度。我覺得係去唔到，但係都試下，因為見到有條路。大哥行先。次次大哥喺度都係大哥帶路啊，太開心啦！我可以隨時到後邊㗎。唔係㗎，大哥我哋靠你㗎啦。我呢個癖好。阿韓仔話要過去呢邊窺探一下喎，唔知佢偷窺啲咩咧？偷窺到啲咩啊？有個窺到個湖咯。我就係覺得奇怪咧，一直都有個地方，跟住佢又框住咗，唔知係咩。我哋繼續向左探下咧，睇下有冇路上去咁樣樣咯。有大招。呢度開始有啲雜亂咯，我哋睇下行得幾多得幾多，睇下係點樣咯。
係好似有人行過嘅，其實好明顯有啊。係啊，我哋一開始嗰個網就已經係俾人哋食咗啦，有人幫我哋開咗啊嗰度。咁撚癲！我哋盡量睇下可唔可以去到嗰個綠洲山個頂咯。而家揾緊睇下去唔去到，似乎好似一直都有人行過呢一條路咁樣咯。而家呢度就複雜少少，有冇頭緒啊大哥？阿大哥話咧，懷疑呢一個就係山頂喎。因為我覺得我大哥，我後輩嚟嘅咋。我係後輩啊，我係。大哥點啊？大哥有冇頭緒啊？呢度喺重慶啦。我哋呢度應該係個山頂啊，但係似乎咧好似冇路咧可以上到去。咁我哋睇下四周圍咧有冇路可以飆到上去咯。而家韓 B 喺呢度探索緊，睇下可唔可以躝上去。不過我覺得躝到上去咧應該都冇咩睇。重慶就喺呢一度裝唔知裝乜。我哋睇下呢度行過去咧，咩料子？佢哋凹咗佢啊！咁驚？我覺得唔好行啊，係啊，要兜大 circle 先睇到後面好遠。哦，咁算啦，咁唔行咯。哇，其實呢度咧好靚啊，真係。但係唔見一個職員嘅，點解？唔知喎。禮拜日啊嘛。嚇！禮拜日呢啲活動中心先搞得多嘢嘅，點解？係咯，同埋我覺得上去咧係冇有嘢睇嘅咯，應該冇嘢睇。純粹上去咯。純粹得個上去字咯。要行到去個尾先睇到，有冇得上就費事啦。我哋而家已經喺正綠洲山嗰個位下邊嗰度啦。頭先就係所講話呢度上高咧，其實就係綠洲山頂咯。咁似乎佢根本就冇嘢睇，同埋咧又好似行唔到咁樣樣咯。同埋呢一個彎都幾大下嘅，同埋佢行下咧，你咁樣兜翻落嚟咧，其實實際上咧又要兜落去呢一個湖嗰度咯。因為你見到呢一度藍色呢一篤咧，其實就係呢一個湖咯。我覺得個湖咧係一個私人 YMCA 嘅屬於。因為我哋唔可以入到去噶，所以我哋為免呢一個安全起見呢，我哋係要沿路躝翻出去咯。我哋唔會再探啦，因為哇呢兩條友做緊乜啊？喂，呢兩個人做緊乜啊？我扮謝天華。唔係，我諗住上去扮謝天華，跟住點知咧，發現呢啲位影唔到謝天華，翻去咯。阿韓仔行多兩步上到頂噶咯喎，行上少少就可以扮到謝天華啦。嚟翻個雙人謝天華先。我哋喺度扮完謝天華就沿路出翻去啦，出翻去嗰個閘口位再出去。我哋出翻嚟呢個閘咯，我哋啱啱喺呢度咧。喺謝天華地帶玩完。係，咁我哋沿路出翻去，但係我想知道咧，反而呢度係去邊嘅喎？好似係去嗰啲綠洲村就有個天后廟啊。綠洲村公廁，使唔使屙屎啊，韓仔？有個天后廟咯。韓仔要屙屎咪出聲咯，我哋會幫你行落啲，同陪你去公廁屙屎啊，放心啦。我哋門口等你啊。唔需要啦，重慶可能需要啲。我哋頭先蘆迪灣咧，嗰度就喺呢度出嚟咧，前面就去咗頭先綠洲山啦。我哋而家咧就要去翻呢一度，繼續我哋行程。我哋要向索罟灣嘅方向出發噶。咁我哋就躝翻出去出邊，我哋就去揾下一站，就去揾呢一個神風洞第二。我哋行翻去索罟灣嘅路程咧，竟然係要上樓梯啊！哇！呢度我望下喎。望咩啊？即刻變咗青山福地喎！呢度幾靚。韓仔話呢度好靚，過嚟睇下喎。好啊！韓仔話呢度有靚女，所以喺呢度睇下。靚女？邊度靚女？睇下。唔通係我？呢度落去都好靚喎，望住個景。我哋而家躝落去呢個索罟灣。盧蘇城隔離有個神風洞。我哋落到嚟盧蘇城咧，陣間我哋會沿碼頭方向咧，呢個小賣部隔離呢度入嚟咯。呢度可以買嗰啲水果食咧，幾開心。好食嗎？好啦，呢度夠噶啦。不過好食啊！我諗緊食唔食多兩嘢。我都有個菠蘿啊！我哋食完嗰個菠蘿冰咧，就向碼頭方向出發啦。呢度咧摘緊黃皮啊，幾開心，可以食噶啦！呢個黃皮佢摘出嚟。我哋喺呢個位啊，未去到地圖嗰個神峰嘅，但係呢度有無啦啦加有一個洞口咯，睇下係咩嚟先。佢個洞口都很大下喎，但係呢一個公仔係代表什麼咧？呢個大好多。呢個唔知咩窿嚟，但係好似濕濕地嘅。好用喎，韓仔你入去啦而家，哇，好涼透啊入邊。裏面可能係海嘅。同埋係好闊咯，呢個洞好闊啊。係封實咗嘅。係嘛？不過呢度封完咗咯喎，係得咁深嘅啫。有啲皮皮皮嘅聲音咯。咁可能有風過嚟。
但我又唔見有蝙蝠飛行。但係我見到個樽係浸咗咯，冇得再入㗎啦喺呢度。嗰個係封住，有蝙蝠喺入邊，見到喺最深深處。係啊，見到啊，見到啊，全部頂都係。會咦，好無堪補得。一時去香，全部頂都係。我見到啦，超得意啊！同埋前面有個口咧，應該係封住咗。係啊，似掘頭路嚟㗎呢個。哇！打交晒，打交晒。個地下係濕嘅，濕濕的地。哇！屌，即刻講，即刻有爛屎咯佢老味。爛屎毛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喂，有蝙蝠喺我哋個頭啊！射隻鞋踩 Q 咗去啦！我入到呢位算啦。好啊。可能呢啲係蝙蝠屎嚟嘅。咦？我唔玩到咁深入啦。我哋喺個洞口嗰度攬翻出嚟啦，入邊咧係好多泥濘嘅，應該係啲茄嚟嘅。咁我哋而家行前咧，咦？咁我哋而家係咪可以去埋嗰個靈咩山靈谷？前面右邊係神谷咩啊？神風洞。其實我懷疑嗰個就係咯，應該。前面仲有一個啊，好似。但係先係啊，呢個唔係嚟㗎。係咩？我哋行前少少見到真正第二個神風洞咧，佢呢一度咧都有個牌寫住話神風洞係日軍嗰時嗰啲洞嚟嘅。但係聽聞咧，佢哋兩個話咧入邊有水喎。喂，等埋喎，師兄，呢個洞都好闊喎。闊啊，但係你要行石階咁闊。佢浸得多水啦，都行入少少睇下咯，一係。盡啊！我咁算啦，我連你嗰個位都唔入啦。因為冇個輻射，如果唔係呢度。好似都飽咩睇？全部都係水喎呢度。同埋佢呢度都係掘頭嚟嘅，冇乜嘢睇，我哋就躝翻出去算。我哋離開咗個洞就繼續向前去咯，諗住去埋嗰個 Japanese Tunnel 啊！我哋嚟到呢個天后廟呢，如果要去靈覺山嗰個 Japanese Tunnel 呢，就係呢度沿住樓梯一直上去咯。我哋而家呢，由頭先天后廟上去呢，第一個 Japanese Tunnel 呢，就要上100米咯，跟住如果想上埋第二個呢，又要上多100米咯，好似。我哋嚟到呢一個 R 位啦，呢個亭係喺呢一度咯。Japanese Tunnel 咧就要去呢邊啊，要喺呢一個東澳村呢一度入去就係 Japanese Tunnel 行多一陣咯。我哋個地圖而家喺呢度咧，我哋而家要睇下個 Japanese Tunnel 哦，而家要睇下個 Tunnel 喺邊一度咯。哦，咁我去呢邊睇下啦。咁我就喺度等大家嘅答覆咯。最廢柴我係頭先韓仔咧抄過呢一堆石咧冇乜發現啊，而家阿松興就落去呢一度咧。及下呢度有冇發現咯？我哋一齊落去及下先。喂，而家咧佢哋話前面有個窿仔喎，佢話可能唔係好入到去喎嗰個窿，因為實在太少料喎。要落去呢一度啊，又而家落去及下先。呢度小複雜，哇，極窄喎呢窿。你個小腿咁高咯，你個小腿得2 cm。咁呢個真係入唔到喎，呢個真係好窄好窄好窄。但係你個機可以咁樣懟入去咯。哇，好涼喎，對面通風嘅喎。咁即係對面有得入，如果咁樣講。對面有得入。即係韓仔嗰度有得入咯。你過嚟呢個位啊！我知，我 feel 到啊。冷氣喺呢度有。我哋喺呢度出翻嚟咧，我哋就揾下另外一邊個入口喺邊啊？松興話可能咧佢係向左，所以咧應該唔會喺呢一邊咯。個入口試下揾下呢度。佢冇可能個樓梯會咁樣上去㗎，正常應該係水平線位，咁即係起碼呢一層嘅打橫先會係個出口咯。哦。你冇理由嗰個位整上車落車㗎嘛？你點樣運送物資啫？所以我估喺呢一度入去是但有個窿係咪呢個？喂，係喎！哇！佢呢個好入得。哇！松興咁勁。呢個入到啊！呢個入到啊！喂，呢個就入到啦，不過睇下佢斜度。唔好入住旁邊。哇！入唔到喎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啦。我咪就係話會唔會好斜咯？冇見到，好似好斜。哇！呢個位好窄。但係呢個位都唔入邊，好窄就算。哇 ！keep 住窄一段之後好似好啲。喂屌！哇！我粗口。去到後期會大啲高少少，但係呢一段應該都係要垂滑梯咯。但係佢後面真係闊啲喎，等我試下企唔企到先後面。佢入嚟嗰下咧就係會要垂滑梯啊！哇！呢個係冇風嘅，不過哇！韓仔你都好瘦喎！我直接上落去嘅咋，我屁股方面。你又唔坐喎？呢度見到你啦！屌！因為我就係見到佢冇耐之後好似高咗啲咧個樓頂。有冇得轉左轉右㗎？好似有。哦。係啊，我就見到咦高咗。呢個位 OK 喎。好似，但係都要彎㗎啦，冇辦法。落到嚟咧就韓仔都可以咁樣坐喺度咯。支位嗰啲咧，好啊！提我整記嘢。得閒俾我望一望，如果有分支位嗰啲咧，好啊！提我整記嘢。
好啊。我都唔夠膽咩啊？唔夠膽輕舉妄動。喂，有鹽姐啊 ，hello。鹽姐喺邊啊？喺你隔離啫。我唔緊要啦。好可愛啊！哇！如果帶嗰啲幽閉恐懼症就唔得喎呢度。梗係啦。梗唔得啦，我都咬地嘅呀，係咪？唔係喎，你好勇敢喎，你有陰莖恐懼症啊？終於企到啦。係喎。唉，好辛苦啊嘛。哇，好涼啊！呢度開始又，我哋係咪已經捐咗入去？哇！咩啊？呢度有個蜘蛛嘅結網喎。又轉彎啦。你個左邊係咩嚟㗎？哦，唔係，我都望咗好耐。呢個應該係純粹樹枝嚟嘅，純粹樹根嗰啲嚟。種樹根啲啡。係啊，你睇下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走得超快啊！好可愛啊！見到啦。咦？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似係頭先個洞口喎。即係衝翻出去啊嘛！依家轉咗過去啦。係咯，有機啊，因為都差唔多㗎啦。因為好凍，即係有啲風咯。我哋頭先個20米啫嘛。係咪越行越窄，越行越窄咁樣樣？我行多2步啊！喂，小心啊，韓仔！哇，好窄啊，唔建議。咁唔好入去啦，好窄唔好真係唔建入去。議啊！你要長期呢個動作咯，呢個姿勢。哦，入邊一路都係咁窄啊？係啊！點解我印象中好似見到裏邊有啲石室咁樣睇啊？有一個石室咧，我前面左手邊，但係跟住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影緊相先。仲可以影相咁犀利喎！我哋可以入多，我哋入去埋佢個位咯，起碼。小辛苦喎呢個位都。哇，辛苦啊！你過嚟啊！做乜撚嘢？哇！算啦，喂，呢位好辛苦。喂，你入唔入啊？我唔想入我呢位哇，辛苦。好難入啊！我已經放棄咗，我已經變咗青蛙真係。咁我哋呢個位置下。笑死大佬！黐線！我哋成個人瞓低喎。直情坐喺度啦，咁撚辛苦做乜鳩啊？依張相真係影得夠晒辛苦啊！我都以為可能轉個彎入到出口，但係原來個彎慘啊路改啊你而家。係原來個彎都真係唔知轉幾多個彎先到。笑死！你以我宣布放棄呢個。哇！咁我哋而家咧攬翻出去啦，我哋呢個狀態已經係啊，最後一個佳麗啊！你係我哋最尾來回出嚟咯。呢個洞口都窄，但係都叫做入到去咯。係，跟住就可以睇下大家幾污糟啦，玩到。我覺得再窄嘅洞口已經冇得捐㗎啦，應該係極限嚟。可能係差唔多，我哋之前捐嗰啲都係差唔多咁窄係咪？差唔多咯。係咯，我出名苗條都覺得佢窄啊！好有自信啊，覺得自己出名苗條。終於出翻嚟啦！耶！哇！我在哪裏？我是誰？我後邊有呢啲，後邊咧污唔污糟啊？哇！最污糟嗰係你喎，睇嚟韓仔咧，韓仔都好污糟。我係咪最清潔啊？我應該。清潔同得。我咪最。其實你都差唔遠。咦係喎，我個屎忽都係邋遢㗎。冇辦法，我哋都坐過嘛。係喎，我哋而家出翻嚟咧，就去埋嗰個靈嶽山附近嗰個 Japanese Tunnel 2啊！好耐都冇捐過個窿啦，好開心啊！望翻轉頭好靚啊！我哋差唔多去到個洞口位噶啦，會唔會嗰嚿石就係咧？我而家喺呢個位啦 ，Pipi 就喺呢度入去，韓 B 就喺呢度出翻嚟，韓 B 就話呢度入邊係乜都冇嘅。但係好似冇得發現。韓仔發現前面呢度有個窿啊！哇，有絲帶喎！睇下捐唔捐入去，佢話形容個窿好細粒嘅。哇，好斜喎！哇，但係好涼咯！哇，超窄咯呢個。係咪有咩要入去啦？嚟緊已經。個窿係左手邊出啦，唔應該。我研究一下先咯。小小心啊！入面好似企到人喎，或者係佢係比較高少少。呢個位都真窄啊！唔好捉頂嗰啲嘢最好，驚佢甩嘢。哇，韓仔你咁都入到去嘅？有啲勉強㗎，呢個好似感覺上係矮。呢個係青台啲嘅，濕啲喎呢度。係咪闊啲啊？入去都。係啊，闊啲入啲。哇！屌！嚟啊！哇，係喎！屌入到嚟啦！企到喎！我頂你個肺！係噃，呢度又呢度係風大啲啊，用行風大嗰邊。佢嗰邊咧，好似落仲可以落好多，冇深淵啊，所以我哋行翻呢度算啦。好啊，留下啲史料跡先，我哋。哇！點解我哋要飛啊？邊度啊？搭風仔咯。喂，呢隻咩嚟㗎？類似嗰啲爬行咯。哇！呢度有隻哦，赤啊！又然啊！做馬啊！好大隻做馬，係咪做馬啊？嗱，你冇跳落我度啊！好多隻做，點解佢個名叫做馬？以前喺廚房啲灶爐嗰度啊。做馬嗰個解釋咧，就係蛛絲馬跡咧。你有聽過呢個成語啦，係咪？係啊。蛛絲馬跡咧，嗰個馬就係其實形容緊佢哋咯。
就係佢哋隻馬，佢哋嘅眼都好好笑喎。有啲不知名嘅 K 喺度，好肉酸喎。咦？又係咪分支咧？喂，係分支喎。使唔使錄啲屎尿跡記號啊？呢個我都唔 confirm 佢入去唔知行咗幾耐。我哋而家呢一個方向。佢隔離嗰個。係咯，我就覺得好似咧地下室咁嘅款咯。哇！上面有油鹽，兩隻大嘅。咦？有轉彎位喎。但係咪分豬啊？呢度係轉落去嘅喎。越嚟越精彩咯！佢轉完之後又。哇，係喎，一路轉落去。越轉越有喎。越夜越有機喎呢度。會唔會係臨近出口咧？呢一個位咧。咩嚟㗎？我哋會唔會行咗去海邊嗰啲海蝕洞嗰度？唔會咯。無啦啦啲浪拍上。呢度掘嘅。掘得唔使咁驚。我望落去就似掘咯嗰個位。我係行得舒服過啱嗰個好 Q 多喎。又有。因為可以唔使烏低嘛。係啊，啱瞓身演出。真係瞓身演出。一條直路喎，點睇？一條直路就可以試下咯。好搞笑喎呢度。哇，咁細嘅？超快速喎呢個 BB 油鹽。哇，咁細嘅？佢好明顯係卸咗落嚟嘅，三皮已經卸咗。小心啊！屌，左邊係窿啊嘛，四縮骨弓都搞唔掂啊！咁我哋原路出咯。左邊係咪出口啊？冇可能捐到。係咪出口嚟㗎？其實都唔似係嘅，佢係勁細喎，你可以望一望。你成日閂隻盞燈，冇可能邊嚟已經得㗎啦，冇光。冇出口我覺得。其實咧呢一個位咧，大約係一個人半身咁闊㗎咋。去睇下啦。其實佢係仲可以咧捐入去嘅，但係咧就真係好細啦。上面咧都似係有啲空間，但係睇唔清楚上面有冇頂啊。我諗就係呢個位捐入去咯。但係真係好細啊！嗰個位咧直情係小朋友身形啊。咁我哋而家攬翻出去先。頭先嗰度咧勁細，你預嗰個窿咧，你頂冇兩個圓周咁多啫。哇！根本係過唔到喎咁樣。得咁樣咯，咁樣咯。啱一開波咧，有一段都可以行下嘅，即係呢邊去玩下咯，係啊。玩下咯。我哋試埋另外一邊啊，因為頭先我哋畫嗰個箭咗喺呢度咧，就話呢一度有個分支位。嗱，我哋知道回家嘅路係咁樣就得啦。哇，仲啊 ，hello。冇啦。掘咗啊？掘咗。係喎。真掘喎。咁我哋可以沿住回家嘅路上翻出去啦。我記得出去，我記得係我哋個入口嗰度咧，得隔離嗰個都有個位係。都係有一個分支嚟，意思係。係啊。呢度係個出口啊！我哋探埋呢一邊呢一個先。不過跟住咧，我想講咧就開始要捐啦。又要趴低啦？有高低差。哇！又要做小矮人啊！哇！佢上高又有，下低又有喎。佢好似樓梯洞喎。冇㗎，上高嗰個應該。上高嗰個係冇有嘢啫㗎。裝飾嚟啫。哇！呢度個落差咁高嘅。喂，有風喎，但係呢度有。會唔會呢度又有個出口咧？有風喎，會唔會係有出口啊？你呢度？有機啊！重興 ready 好未 ？ready， 可能有窿出嘅。有機啊，但係都冇，而家又冇咗個風嘞喎。有濕位㗎。濕乸啊？唔係啊，有水珠啊，同埋有啲新鮮嘅植物，有人攞咗入嚟，定係有馬騮嗰啲攞咗入嚟啊？咁癲！你睇下呢堆嘢 fresh 嘅喎，新鮮嘅喎，唔對路啊呢堆嘢。點解唔對路咧？因為有嘢攞咗入嚟，因為你懷疑入邊有野獸。係喎，好 fresh 好新鮮喎。係啊，有人類攞入嚟或者動物攞入嚟。哇，好驚喎！因為佢太綠啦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佢好綠。似啱啱摘嗰種。但係佢冇乜氣息。咦？有窿啊！睇住左邊正。好似有出口。唔知個出口難唔難捐啊？熊仔話前面有出口喎，我懷疑我哋出到去做看少龍啊。咦？個出口好行喎，頭先我睇落。要瞓身演出啦又。又要瞓身演出。我唔知啦，睇下出唔出到先。你得嘅，咁瘦。你鹽蛇仔啊 ，hello。哇，極多鹽蛇仔喎呢度。哇！哇，好多鹽蛇仔喎，真心。哇！你右邊好多蟻添啊，右腳。哇，當緊兵你啊！哇！咁誇張？佢瞓身演出之餘，仲要幫我錄埋影啊！唔話得啊，呢個真係。哇！哇！必要時除袋喎，可以。必要時除褲啊！條底褲未除袋出到嚟嘅。哇！用 core 嘅力啊！哇！用 core 嘅力啊！哇！屌出得啊！哇！屌出得啊！哇！哇！
哇！沖完個涼咁啊！哇！總算有一個窿係通噶啦，總算。喂，其實呢個窿係咪我哋頭先個窿嚟㗎？唔係咯，冇測，吹黑勁遠喎。唔會，我哋唔喺呢度落嚟㗎，係嘛？我哋個洞喺呢度咧，我哋攬翻出去啦。係啊，好似耕田咁樣。係啊，仲慘過耕田。但係我哋咧通翻上去咧係都唔知自己而家喺邊，我哋去咗秦朝啊！話唔定已經穿越咗時空，依家可能翻咗20年前都唔知。請問廁所喺邊度？你講茅廁係嘛？我哋出到嚟就係呢個位啊！我哋啱啱咧喺呢度入去，我哋而家都係喺呢一度，轉之係呢一個位咧，呢一度入去。咁應該咧頭先我哋就喺入邊咁樣跨喺呢一度咁樣跨翻出嚟。咁我哋而家就正式搭船可以走人咯喎！我哋今日節目非常之豐富喎，原來以為今日好悶啦，原來今日咧好戲在後頭喎！哇！唉，真係在後頭啊！好誇張，你睇下佢先嘛！你睇佢個袋咧，污糟到好似掉個屎坑咁樣咯！係識人聽㗎。嚟到呢度，我哋嘅旅程已經去到尾聲啦。總括嚟講，今日嘅路線既可以悠閒行，又可以複雜行。蘆笛灣山確實係一條好悠閒嘅路線，又有靚景。綠洲山就冇乜嘢特別啦，神風洞就浸咗，同埋個洞口都比較闊，所以應該就冇咩分支嘅。而最精彩一定係 Japanese Tunnel， 入面都有幾條分支，入口同埋出口就比較窄。入面大部分時間都需要烏低身同埋趴低身，所以身形肥胖同埋身手唔太敏捷嘅人，我就唔建議去啦。話咁快又返返去碼頭啦，今日係咁多先 ，See you。喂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，拜拜。